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咁如果我哋人體有濕熱嘅話呢，咁我哋就會覺得個人好攰啦，冇精神啦，腸胃唔舒服啦，甚至乎係覺得個肚仔有絞痛嘅喎。今日呢，我就會用粉葛啦嚟同大家分享一款清熱去濕、滋潤養胃嘅湯水嘅。你哋今日好嘛？留言話我知你哋今晚想飲咩湯水啊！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啲粉葛呢，我已經係去咗皮啦，同埋切成一嚿嚿噶啦。咁而家就將佢擺落咗個湯煲度先。跟住我仲會用多一條嘅紅蘿蔔啦，因為紅蘿蔔唔單止可以幫我哋增強免疫力，而且呢，佢仲有清熱同埋穩定血糖嘅功效噶。咁我呢條紅蘿蔔呢，大概係300個 gram 左右啦。咁我將佢去咗皮之後切成一嚿嚿，都擺埋落個湯煲度啊。腸胃虛弱、濕熱肚痛最啱就係食蓮藕啦。我呢度用到大概係800個 gram 左右啦。咁啲蓮藕呢，買返嚟有好多時呢都會喺啲窿窿度呢會有好多泥嘅，咁我就會用呢支嘅飲筒刷啦嚟將佢刷乾淨佢啦。洗乾淨咗嘅蓮藕，我哋就可以放心食用啦。蓮藕呢，佢都可以生食嘅喎，咁佢生食嘅時候呢，就係清熱生津、止血散瘀嘅。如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嘅疑問，請你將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。將切好咗嘅蓮藕擺埋落個湯煲度啊！去濕利尿、消腫、健脾養胃嘅赤小豆啦，我呢度用咗大概40個 gram 左右嘅。大家要記得係赤小豆，唔係紅豆啊！剝好咗殼嘅栗子肉啦，我呢度呢就用咗80個 gram 左右啦。栗子呢，佢唔單止有補腎健脾養胃嘅功效啦，而且呢，佢仲有強健筋骨嘅功效噶喎。尤其係小朋友食就最啱啦，佢可以幫助小朋友嘅骨骼發育添噶。有超強去濕功效嘅白扁豆啦，我呢度呢大概用咗30個 gram 左右嘅。去濕健脾補腎嘅慈實啦，我呢度呢就用咗30個 gram 左右嘅。我今日呢就會用原粒嘅慈實啦，咁個去濕嘅效果呢就比開咗邊嘅慈實會好啲啦。含有豐富蛋白質同埋膳食纖維，仲可以有效幫我哋降低血液黏度嘅腰果啦，我呢度會用到80個 gram 左右嘅。陳皮啦，佢有健脾理氣、去濕化痰嘅功效啦，咁我呢塊陳皮呢，就已經係用水浸咗10分鐘，浸腍咗佢噶啦。咁我今次煲湯呢，就唔需要將白色嘅囊刮走佢嘅，直接將陳皮同埋浸陳皮嘅水擺落湯煲度一齊煲湯就得噶啦。另外我仲會落多2粒嘅蜜棗啦，佢唔單止可以令啖湯更加鮮甜啦，而且佢仲係養肝安神嘅添。上述嘅乾品呢，喺製作嘅過程中都有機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甚至乎係我哋肉眼睇唔到嘅蟲卵啦。咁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啦。呢一個湯水嘅所有用料，我會將佢 list 咗喺呢條影片嘅最後同埋下邊嘅描述欄度嘅。咁各位要煲呢個湯水嘅時候呢，就可以打開描述欄啦，或者係將呢條影片拉到最後嚟睇啦，咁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將浸好咗嘅陳皮啦，同埋啱啱洗乾淨咗嘅乾品啦，倒晒落個湯煲度啦。咁今日呢，我會用明火嚟煲湯啦，所以我會加入3至3.5 litre嘅清水啦。我會用大火啦，將個湯煲滾咗佢先，需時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話咁快15分鐘就已經過咗去啦，咁我將個火熄返細佢先啦。已經聞到一陣好香嘅蓮藕同埋粉葛嘅香味咯。呢個時候我會冚翻蓋 ，keep 住用細火煲佢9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一陣粉葛同蓮藕嘅香味撲鼻而嚟啊！個湯色好醇厚，好濃郁，啲蓮藕同埋粉葛都煲到好腍啦。我諗一定好好食啫。好香啊！我唔客氣啦。個湯好鮮甜，好濃郁，啲粉葛呢就已經煲到又粉又綿，好好食。不如你哋今晚都試下煲呢個咁有益又好味嘅湯水啦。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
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，拜拜。